Hello，大家好。有冇睇過我上次食嗰個叉燒飯嗰條片呢？嗱，坐我今日身邊嗰個呢，或者你都會想知道佢係邊個嚟嘅？點解呢？大家都知道我喺 VSL 做噶啦。咁但係大家有冇知道，如果你打嚟 East One 揾我哋嗰陣時候呢，你同邊一個人會通常會接觸到嘅呢？就係我身邊呢一位同事啦。咁咧，我首先咧同大家介紹下佢先啦。佢就叫 Helen 嘅，咁所以有陣時咧，譬如話你打電話入嚟啊，或者你send email 入嚟嗰陣時候咧，有可能咧你就會同阿 Helen 詢問啲嘢啦，或者一啲嘅聯絡上面嘅嘢嘅。咁好啦，Helen，今次咧就多謝晒你嚟我哋拍呢條片啦。最主要咧，我想請你嚟睇呢條片咧，邀請你嚟咧，係最主要想同大家分享你響 VSL 作為一個 area 嘅 admin。你嘅工作係啲乜嘢嚟嘅咧？包括啲咩嘢咧？基本上所有呢個 area 嘅文書工作啦，大部分都係我負責，即係唔係淨係全部我負責，因為我哋係 share team 咁樣啦。但係我會係叫做一個前線咯，所有最基本嗰啲嘢會係我接觸先，我 handle 咗先。如果我有啲乜嘢 handle 唔到，我先會 pass 俾你。咁好似啲 enrollment 啊，啲家長或者學校啊。誒、學生嘅 email 啊、電話啊、啲老師嘅詢問啊咁樣嗰啲嘢都會嚟 send 俾我先咯。係啦，咁然後你就即係 我可以處理嘅我就處理先，如果唔得嘅我就會 pass 俾我咯，係啦 係啦，pass 俾咁我哋一齊一個 team 咁樣去到嗯哼去即係去即係處理咯。處理啦，係嗯哼。啦嚇，OK，咁樣好。咁你平時翻工咧係翻幾多日㗎？我由上年開始咧就返4日嘅。嗯哼，正如你上次嗰條片講過啦，之前咧其實係短啲嘅，但係因為我哋有啲新嘅 structure，我哋 VSL 有啲新嘅 structure，同埋我哋又轉咗新嘅 system 啦，係真係唔好意思，好多好多家長可能因為我哋上年新轉 campus，所以報名嘅時候有好多 hiccup，所以嗯嗯。可能唔係咁高興，但係我哋都盡力而為嘅。啱啱啱啱，你覺得講得啱，因為我覺得每一件事都有佢嘅開頭，咁所嗯以希望大家都會即係見諒啦。咁同埋講真嗰句啊，舊年係我哋第一年啦，今嗯。年係我哋第二年。你覺唔覺得今年報名嗰個手續啊，有冇覺得暢順啲咧？誒，我諗響家長方面應該係會暢順啲嘅，因嗯為佢唔再好似在之前嗰年咁要推到去11月尾先至開始咁，所以係多咗時間去處理啲家長多咗時間去考慮，跟住報係繼續報跟住嗰年啦，定係話想 repeat 多一年或者轉去第二個分校，分校試嗯下咁樣，嗯咁唔會太趕咯。嗯，即係今年就比較上足夠時間去俾家長多咗個時間，時間去係啦。係啦係啦。嗯咁嗱，又講翻報名啦，人嗯數嗰度啦。嗱，我上次咧就應該報錯咗少少數嘅。實質我哋自己 East One 啦，東嗯區呢一個區啦，因為我哋East 咧係有兩個區噶嘛，一個 嗯哼 East One，一個 嗯哼。East Two 啦。我哋 East One 今年大約真係有幾多學生咧誒，包括埋海外學生咧，就有1800多啲嘅，？OK，好啦然後個數係繼續增長緊嘅。，OK 嗱，1800啊，即係我哋兩個人每個星期咧都要去 manage 1800個嘅學生。咁好啦，嗱，1800個學生當中唔係個個都係 VCE 噶嘛，咁全部都係 F to 12啦，嗯哼。唔同嘅語言啦。但係除咗我同你要 deal with 呢啲學生之外，你 under 你嘅應該仲有一班 team 嘅，亦都係 under 我嘅，即係我哋個 structure 就係我先，然後就到你，然後就下面咧每個星期六或者星期四我哋分校嘅時候咧，嗯哼。都有對 team 嘅。咁好啦，嗰啲時間你嘅工作係乜嘢咧？咁嗰啲時間咧，其實我係星期四亦都係個叫 Centre AO，同埋星期六都係嘅。咁星期四我就響 Doncaster，
星期六我就喺博銷嘅，負責就係幫處理學生各種需要咯，嗯。文書上面啊同埋啲老師需要嘅各種嗰啲 paperwork 需要嘅嘢都係我哋幫佢咯。咁同埋我覺得咧，你個工作性質咧係深層啲嘅，比起其他普通 Center AO，因為咧你要 oversight 全部所有嘅 attendance 啦。有一係樣嘢咧，大家唔知㗎，因為咧阿 Helen 咧係好辛苦㗎。初頭我哋用 Compass 嗰陣時候咧，我哋係真係要不停用一個 system 咧，係催啲 center admin 咧，係要不停喺度 mark attendance 嘅。咁好好啦，因為 under Helen 佢自己真係好 discipline 成，即係唔好講 discipline，即係好有條理之下咧，去 train 到我哋嗰班嘅center 嘅 staff 咧，都可以做晒所有應該佢哋要做嘅嘢咯。咁所以點解話我哋 under East One 每一次都 run 得好 smooth 就係咁解啦。相對啦，相相對對啦。相對嚟講係 run 得幾 smooth 下嘅，OK。咁好啦，嗱，除咗呢啲嘢之外，點解你又會揀呢份工嚟做嘅咧？其實都好因緣際會嘅。首先我自己係響我10幾歲就嚟咗澳洲噶啦，所以我係有經歷過響呢一邊嘅教育啦。所以當我點講呢？有啲混亂啊！等我組織下語言先。應該講因為我係有人同我講有呢一份工，但係因為我個 background 嘅原因，我覺得呢一份工好適合我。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喺呢一度大，差唔多喺呢一度大，亦都接觸咗好多學生層面嘅一個人嚟。咁我本身自己識講廣東話啦，誒、雖然唔係好好，但係叫做識講國語啦。咁英文 OK 啦。咁我覺得我哋 East One 咧主要嘅語言，大部分嘅學生主要都係中文學生嚟嘅。咁我覺得我做呢一份工嘅話，我可能會更加幫到我哋有需要嘅家長同埋學生咯。嗯嗯嗯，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因為我哋依個區3間分校，大部分都係亞洲人多，嗯，因為係啊，亞洲語言多，咁所以有可能即係大家自己文化上啊，都即係可以即係理解啲佢理解啲。哋嘅係咯。係啦係啦，我覺得係咁樣嘅。嗯咁好啊，因為你同我嗰個經驗都係差唔多，我哋兩個都喺呢邊長大，咁同埋有經歷過中學啦、大學啦，咁你都明白，即係學嗯，生佢哋讀書嗰個嘅。誒係咯，思維啊，係咪？係啊，或我自己者經歷都係一個 VSL 嘅學生嚟係啦，㗎。我都係 VSL 學生嚟㗎，我哋兩個都係咯，係。所以嗯我自己係 VSL 度讀中文嘅，當我讀 VCE 嘅時候，所以我知道學生方面會面臨啲乜嘢嘢，然後由我開始做呢一個嘅 midweek 嘅 AO 之前咧，我其實係一直做博銷嘅 Centre AO 嘅，所以其實就已經有呢一方面。相對相對呢一方面嘅認識咯，同埋經驗咯。經驗係咯。嗯咁我覺得當呢一個呢一個 role 請人嘅時候，我就覺得係一個好適合我嘅機嗯會咯。嗯，咁不如咁啦，最後一個問題問你啦，你覺得你做咗呢份工之後有咩得着啊？最大嘅得着其實係我真正去接觸到更多唔同年紀嘅學生啦，同埋唔同嘅背景嘅老師啊，因為佢哋唔同，我哋大部分嘅老師啦，雖然唔係全部，但係佢哋教嘅語言會係佢哋自己嘅母語，嗯咁即係佢會有自己嘅文化背景啊，咁樣一啲嘢，就俾我呢個機會接觸到，哦，點解一啲呢個背景嘅人會係偏向於咁樣嘅嗯嗯嗯，誒思維啊，或者係點解佢哋會比較 prefer 一個做事方法。模式，係一個嗯做事方法咁樣嗯咯。嗯我明你意思。咁嗯即係話，你嘅意思即係話，當你做咗呢份工之後，你嘅得着就係你接觸咗唔同嘅人啦，無論係學生又好，老師又好，家長又好。咁你對教育會唔會更加多認識咧？會嘅會嘅，因為咧
你真係要接觸嘅時候，你先至會知道點樣去處理？點樣處理咯。即嗯係好似之前咁，就算我做 centre 嘅時候，我係好，我要一定要將一啲 form 交俾學生，但係 until 我真係做 midweek 嘅時候，我先至知道點解嗰啲 form 要交俾老師、交俾啲嗯老師同埋交俾啲學生。嗯，佢哋攞咗嗰啲 form 之後係要做啲乜嘢嘢，對佢哋嚟講嘅有幾緊要、幾重重要咁要係啦樣咯。係啦，嗯，啱啱啱啱啱，所以你依家嘅得着就係好更加深度啊，即係層面上係啊就係更加深係啊，即啲啦。係會更加知道個教育制度係點樣咯。嗯嗯嗯雖然我哋而家係偏向淨係做語言方面，嗯。但係誒大家都一一葉知樣嘅啫，秋啦。係咯，係咯，嗯係咯，即係總之邊一科都好，總之係 VCE 嘅話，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咁嗯哼樣啦，咁非常之好嘅。OK，咁咧，誒、都係差唔多啦。即係我想同大家點解話會請阿 Helen 嚟去做訪問咧？因為我真係好想大家明白到我哋 VSL 咧係雖然係公校，但係有陣時我哋嗰個 staffing 咧係得我哋兩個，而我哋呢兩個人咧就係、即係。佢又星期一翻工啦，我啊星期一係即係放假嘅，咁但係咧就大家都係有共同一個嘅目標去，即係去 service 我哋嗰個社區咯。咁嗯，而我哋唔同嘅社區，即係民族嘅社區當中咧，我哋可以用我哋自己嘅工作範圍入邊去 serve 佢哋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好想大家要明白到咧，就係得我哋呢兩個人嘅咋。係嘅。好多時我哋 VSL 咧都係即係唔係兩個就三個人咧，就係 deal with 咁多個學生啦，咁多個家長啦，咁多間學校咯。咁所以嗯，咧就如果真係有大家經歷過話，點解時都打電話嚟冇人聽，或者打電話嚟唔通咧，係因為真係我哋好多時咧係非常之忙嘅。係啊，好多時候傾緊電話咧，係聽到個後面已經有個電亦話響度係入緊嚟等嚟嘅，緊，係啊，係等緊要接真納嘅，係自己吐血嘅，死啦死啦，呢個又未搞掂，係啦。跟住嗰個就等緊嚟啦。等緊係啦，係啦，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見諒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啦。如果譬如話大家響教育上，特別係語言上面有任何嘅問題啊，或者即係我自己啦，譬如話如果除咗語言之外，你有其他關於 F to 12你想知道嘅嘢咧，你亦都知道我喺邊度揾到我啦。OK，咁但係咧，因為咧 Helen 咧係喺 VSL 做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響邊度見到佢都好啦，你而家認識多個朋友啦，就係 Helen。咁啊，Helen 咧就喺 Melbourne 嘅，咁咧希望大家咧都同佢打個招呼啦，或者係咯，多一個朋友冇乜所謂嘅。咁 anyway 啦，嗱，我都話要食叉燒飯噶，咁咧今日嘅叉燒飯咧就係由China Bar Doncaster Road 嘅，就睇下個味道點樣啦。咁就definitely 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唔好忘記，如果揸車經過嘅幫襯下咯，因為始終都係我覺得係要幫襯翻自己 local 嘅 community 嘅生意啦，因為唔係話即係大公司就去幫襯，有一啲細公司就唔知點樣，即係始終都係每一行都有佢自己嘅即係咯優點啊嗰啲成嘅，咁同埋我亦都希望即係大家出一分力啦，因為始終都係經濟唔係話真係好嗯，好啦，咁所以即係大家有機會嘅嘛，幫襯下呢啲鋪頭咁樣啦，大家自己即係 local 嘅生意啊 community 啦。咁 anyway，咁今次咧就係響China Bar Doncaster Road 嗰間買嘅。咁啊，我亦都知道佢哋仲有一啲嘅 special deal 啦，好似話係咪講話咩買隻鴨係啊送？冇咗啦。唔係有，仲有我頭先買嘢嗰時同阿師傅傾過，師傅講話咩買隻鴨仲係咪鴨啊？係啦，買鴨送半隻油雞仲。不過佢其他就優惠就冇咗啦，但係呢一個都有，咁所以希望大家都係即係係咯，支持啦。OK，好啦，依家唔阻大家啦，我哋依家應該講一句説話就係半集一集，係集半就半集半啊！好。大家知道咩叫集半？如果唔識嘅，自己去 Google 下啦。OK，下次再傾過，拜拜。